鹹水喉上水缸啊！呢個曲位爆咗，呢個死位又好難清。咁又搞掂晒啦！剩啲鹹水膠喉，最緊要就係尺寸準確。你唔好諗住爭一兩分睇唔真啊！到時執嚟執去就係執唔入噶。整完之後隔3個鐘頭到呢，咁就會乾翻噶啦。到時開翻鹹水，咁就用得噶啦。中意我片嘅朋友記得幫手將我個片 share 出去，同埋撳一撳右手邊下低呢個訂閱掣。撳咗訂閱嘅朋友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就會知道我幾時會再出片噶啦。